啡能有效扶贫，而正方今日系九龙塘中学学校中学部。对反方天主教崇德英文书院，现在为大家介绍双方辩员，正方主辩欧希晴同学，正方一副李欣如同学，正方二副何心月同学。不好意思啊，主席，个出赛名单有啲错。唔好意思啊，我系大队老师，我应该俾错出赛名单系啦。应该参赛同学仔而家会 update 个比赛名单，你唔好意思。我唔紧要，咁我一系我喺 chat box 打翻俾你，唔该你。好啊，唔该。咁可能而家我先介紹一下反方嘅辯員同學先。咁反方主辯為方源同學，反方一副為鍾尚正同學，反方二副為潘志樂同學，反方結辯為劉家慶同學。好，已經收到了正方的出賽名單。咁正方主辯是廖賢邀同學，正方一副楊嘉文同學，正方二副蕭榮賢同學，正方結辯冼建軍同學。咁今日為大家介紹三位評判，他哋分別是佛瑞南書院中文辯論隊負責老師黃家朗先生。大家好 ，Hello。筲箕灣官立中學中文辯論隊教練洪明才龍先生，佛瑞女書院中文辯論隊負責老師朱曉峰老師。咁今場比賽咧係分為主辯、台上發問、一副、二副、台下發問、結辯等六個環節，台上辯員發言時間為四、三、三、四，每個辯員發言時間前三十秒會有一叮提示，叮。時間到有兩叮提示，叮叮，而過時15秒就有三叮的提示，叮叮叮。屆時本人將打斷辯員的發言，並且提醒評判扣分。而賽規早前都發布給各參賽的學校，想問下相關主辯對於賽規有沒有任何的疑問？如果沒有的話，比賽正式開始。依家先請正方主辯發言，你有四分鐘發言時間，準備好開向鏡頭示意。請問是否已經準備好？支持麥。是，聽到的。可以。叮。主席、評判在座各位大家好，全球化下各個經濟活動日益頻繁，咖啡作為全球第二大的交易商品，經濟總值每年超過4300億港元，現時咖啡種植區集中在北非、中南美、東南亞等發展中國家，然而由於他們的實力和政治優勢不及已發展的國家，議價能力低，令到生產回報能力又被人壓低，甚至連成本都未能回收。所以國際公平貿易標籤組織在97年成立，為各持份者建立對話、透明及尊重的夥伴關係，消除不公，改善農民收入和環境，達至長遠扶貧。例如設立最低價格保證農民合作社，每磅至少賺取1.4美元，農民可以決定如何投資嗰每磅20美分的額外利潤。公司和貿易商需要採取共享採購計劃等政策，
以保障咖啡農民議價能力。因此我方立場十分清晰，扶貧一詞並如中大社會工作系副教授黃彤指出，扶貧不單止是一個入息援助，更加是包括所發展社區和社會資產的建設，因此扶貧要多管齊下，而公平貿易保障農民基本收入，提升可持續發展和社會環境，在短期和長期脫貧。所以有方要反對辯題就必須要論證，在設立公平貿易後，農民的生活比起設立前毫無改善或者有所倒退，而我方只需要證明設立之後農民的收入增加和可以達至可持續發展。我方訂立辯題原因有二：第一，保障農民，提高權益。以往沒有公平貿易，農民欠缺了的話語權。根據了資深社會企業運動成員張庭華提出，咖啡農得到的利潤只得到最終的售價 0.5%，絕大部分的利潤都去了陪炒商、零售商，可見設立公平貿易之前，利潤分配極不平均，農民得不到的應有的回報。而且第三世界國家大幅削減了農村的醫療、環境和教育的預算，導致他們沒有辦法去改善基建設施，最終令到農民可支配收入減少，甚至沒有辦法去發展農村基建。相反，設立了之後，正如哥廷根大學和哈佛大學的研究指出，公平貿易令到農民增加30%收入，減少50%貧窮機會，同時增加了兒童就學率，可見公平貿易機制可以短期和長期去解決貧窮問題。想問下友方，如果增加了農民收入都不叫做有效，是不是要減少收入才算是呢？第二，提高意識，爭取關注。過去沒有公平貿易，沒有人認識咖啡農的產況，黃倫提供幫助。相反，設立了公平貿易之後，一方面商品可以被辨別在主流市場銷售，另一方面僱主與銷售商能夠追潮產品的源頭，生產者不會受到剝削。事實上，市民的良心消費更迫使中間商維護自身形象，配合公平貿易。例如美國在1999年只是進口了約200萬磅公平貿易咖啡，但以一年進口量增加了近100倍。另一方面，市民的關注亦都令到政府有所行動，就好像2012年公民聯合法院確認將公平貿易產品納入公共採購法，加入大公平貿易咖啡的流通，可見公平貿易咖啡增加市民對於咖啡農被壓榨的關注，從而被迫各個持者改變。多謝各位。正方主辯發言時間為4分13秒，無超時，無需扣分。現在有請反方主辯，你有4分鐘的準備時間，咁你準備好咧，可以向鏡頭點頭示意。麥是麥，請問聽得清唔清楚？可能要再大聲少少。是麥是麥，請問聽得清唔清楚？咁樣會好啲，唔該你。可以。聽。向各位打好，分析辯題可以從兩個重要字眼入手：一、有效扶貧。有方講話公平貿易咖啡可以保障農民，剝削細咗，所以農民收入增加咗。咁但係點解收入增加咗係等於有效扶貧呢？觀乎世界銀行、聯合國乃至香港嘅扶貧委員會定義，有效扶貧的政策理應是針對貧窮問題的結構性因素，以及長遠幫助他們自給自足。單純收入大了並不等於有效扶貧，有方需要論證為何剝削是他們貧窮的結構性成因，以及收入多了是否必然就可以令到他們自給自足。二、公平貿易咖啡，各位不妨先理解一下公平貿易的模式如何運作。公平貿易主要針對第三世界的咖啡農，他想進入這個制度就需要先向公平貿易組織註冊，獲得了認證之後就可以跟其他小農成立合作社，最後再賣給出口商。公平貿易下除了有最低收購價格，還會向小農提供額外補貼。因此簡單總結，公平貿易咖啡主要是透過增加小農的收入從而扶貧。因此衡量辯題的準則就在於公平貿易咖啡能不能夠長遠
且針對地扶貧，如果不能夠，那就並非一個有效的手段。而實際上，大部分有加入公平貿易的制度的非洲國家都仍然處於貧窮的境況。先講宏觀層面，國際扶貧組織 Candlestick 最新的數字指出，全球咖啡農中有 80% 都仲係處於貧窮狀態。微觀而言，科特迪瓦加入了公平貿易之後，仍然有 93% 的咖啡農連基本生活開支都負擔不到。咖啡農民人口眾多的薩爾瓦多都有 97% 的咖啡農仍然處於貧窮狀態，因此實驗判斷下公平貿易咖啡已無效扶貧。我方將以以下兩方面解釋原因：一、貧窮成因多元，針對缺乏針對性。貧窮是一個結構性的問題，而放諸公平貿易咖啡針對第三世界的國家，社區的基建配套十分之不足，不單止沒有完善的教育、醫療系統，就連農村基本的水利設施、住屋安全都沒有保障。以上貧窮的成因並不是個人就能夠解決，必須要依靠政府介入，但偏偏政府自己都缺乏資源，自身難保。因此，公民機構 City Orange 指出，即使在公平貿易下多了收入，農民都依然沒有能力改善自己的生活環境。即使公平貿易下又設立社會建設金，但公平貿易認證組織2020年的數字指出，原來只得8%是真的擺落社區建設上面。可見公平貿易的幫助只是九牛一毛，根本談不上有效。二、製造歧視，衍生更多貧窮問題。公平貿易下，官方會訂立最低收購價格，這個收購價格並不會因為咖啡豆的質素而調整。不單止收購價格，參考國際公平貿易組織的文件，質素較高的咖啡豆和普通的咖啡豆，它們的額外補貼金額甚至是一樣。這一班非洲小農投入更加多的成本去培養高質素的農作物，但補貼竟然一樣，變相令他們的成本相對上增加，不利這一班補給貧窮的人扶貧。而針對最貧窮的一班小農，原來他們要成立合作社，需要給2160歐元的認證費用，更加要填寫大量文件，例如單據、註冊表格等等。因此，奧斯陸大學社會人類學教授 Howard Way 都指出，以上的程序對於這班收入和教育水平極低的農民造成很大負荷，最終只會令他們進一步推向邊緣，衍生更多貧窮問題。叮叮，就想問友方同不同意貧窮的成因十分之多元呢？多謝各位。反方主辯發言時間為4分06秒，無超時，無需扣分。現在台上發問環節，先請正方派出為台上辯員向反方主辯提問，發問時間為1分鐘，之後反方主辯會有1分鐘準備時間，1分鐘的作答時間。準備提問和回答時間一樣，都是在限時前15秒會有一丁提示，丁時間到會有2丁提示，丁丁，跟住咧就到反方派出位台上辯員向正方主辯提問，請評判咧留意一下填寫分數嘅一個次序。反方分子第一格 E 發言次序係回答分數，第二格先係發問嘅分數。而家有請正方派出位台上辯員發問，有1分鐘嘅發問時間，準備好開向辯員去鏡頭示意。試麥試麥，請問聽唔聽到？聽得清晰嘅。可以，丁评判主席，各位大家好，有分堂咧，今日主辩出道讲嘢就话希望要班农民做到自给自足，但请在各位留意，自给自足唔叫扶贫，做脱贫。有分同学再讲，分堂嘅标准话要做到长远，我想问下长远而言，乜嘢叫做长远咧？系咪可以帮助佢兴建到学校？长远而公平嘅咖啡同样有做到嘅时候，想问分堂啦，按照你嘅逻辑，呢啲基建、呢啲學校係咪全部拆曬佢就係最好咧？就叫做有效咧？而家反方主辯有1分鐘嘅準備時間，開始計時。丁，
丁。丁丁，準備時間結束。而家有請反方嘅主辯作答，你有一分鐘嘅作答時間，準備好開向鏡頭示意。試麥，請問聽唔聽到？聽到，唔該。可以。丁，大家好，首先多謝阿潘同學嘅發問，當然唔係拆曬啲學校去最好啦。問題係問你，而家你用啲基金係興建咗幾多間學校啊？我方主辯已經同你講過，嗰啲興建基金明明只得8%，係真係用咗去興建呢啲社會嘅建設噶嘛？咁所以啦，究竟興建咗啲乜嘢咧？有方需要問證翻啦。同埋啦，我哋而家見到世界銀行、聯合國呢啲嘅組織，通通都有講話咧，有效扶貧佢哋嘅定義就係要達到長遠自給自足啊嘛。咁所以啦，這個自給自足咪就係達到長遠嘅一個目的咯。想問友方啦，如果你唔要達到長遠，你要點樣做咧？多謝各位。跟住輪到反方提問，請反方派出為台上辯員發問。你有一分鐘時間，準備好開向鏡頭示意。試麥，請問聽唔聽到？清晰嘅，可以。丁，在座各位大家好，我方主辯已經舉過數字，宏觀上嚟講，全球有80%嘅咖啡農依然都處於貧窮狀態，微觀嘅國家甚至係達至90%。咁所以啦，我方已經論證到公平貿易咖啡喺實驗上無用，衡量嘅標準理應係公平貿易能唔能夠針對貧窮嘅結構性成因啊嘛。而今日導致啲人貧窮嘅結構性成因，就係包括佢哋冇興建。配套冇呢啲基建嘅配套，同埋局勢唔穩定、天災等等。想問友方啦，公平貿易之下，佢哋單純係多咗錢，到以上一啲結構性成因又解決咗幾多咧？多謝各位。而家即刻主辯有一分鐘準備時間，開始計時。定。丁，準備好可以向鏡頭示意，你有一分鐘的發言時間。想問是不是已經準備好？丁。不好意思，主席這邊不太聽不到你的發言。試麥，係，而家就可以，你可以再試一試啊，唔該。可以。丁，在座各位大家好，友方所講根本唔明白咩叫長遠，忽視咗咖啡豆嘅唔穩定，扶貧需要穩定收入，但係咖啡豆嘅價格受制於期貨市場，而全球四大跨國咖啡企業嘅投機炒賣，造成咗咖啡豆嘅報價。暴起與暴跌，但是公平貿易對咖啡小農承諾提供了一個維持生計與永續經營的保證收購價格，保持了農民收入穩定。友方對於收入的穩定性覺得重要還是不重要呢？多謝各位。台上發問環節結束。
而家有请正方第一副辩发言，你有三分钟的发言时间，准备好开向镜头示意。试麦，试麦，清晰嘅，唔该。试麦，系清晰嘅，叮，开开。评判各位大家好，今日主编道理讲到好好听啊，佢话要做到长远，所以多谢温和前景。今日公平贸易喺短期内系有效嘅，但睇翻温和嘅标准啦，好苛刻嘅。佢一方面咧知道贫穷嘅成因好多啊，另一方面要求要一个公平贸易一个方法解决晒所有问题。只要佢嘅标准定到咧，呢、这个世界仲有穷人，就叫做系冇效嘅情况底下，我想问温和呢一个标准合唔合理咧？嗱，我哋再睇今日公平贸易系咪做唔到长远咧？我哋见到原来有过往去到有的情况底下，农民在经济社会生活上由没有保障去到有保障，如果这样都叫做无效，叫做不是长远的话，有朋友你是不是觉得要去到没有一个农民是贫穷才叫做有效呢？所以今天在短期的经济收益上面，过往在每杯咖啡农民只是赚一个百分比的回报，甚至咖啡豆经常出现价格波动，最低跌到只得每磅一美元，仲低过生产成本，农民随时没有收入、没有保障、欠缺稳定，这一点有分堂通通都是承认的。但我们看到今天原来在公平贸易底下，最低的价格保证农民每磅至少赚到比以往多四成，提出一个基础的安全网给农民，即使他们在最艰难的时候都起码可以赚到钱，甚至令到农民有条件去做好农民的可持续活动。想问有分同学，今天稳定性来说你觉得重不重要呢？所以今天分同学第一个论点跟我方讲话，现在公平贸易有很多限制，其实分同学很矛盾的。他一方面跟我方讲话公平贸易有限制，另一方面又想做到长远的自给自足。既然有分同学不知道为什么今天公平贸易这么多限制，原来讲非洲公平贸易这么多限制，就是要培训农民正确使用农药和化肥，背后原因是要令到他们可以做到耕作，减低对环境的破坏，做到可持续发展，提升个生产力。有分何你觉得这个长远来说又做不做到自给自足呢？继续各位，今天我们不妨来看看没有公平贸易咖啡之下农民的生活是怎样。过往我们看到在市场上面，农民他面对不同的购买者和跨国企业是完全没有议价能力，当年耕作都不足以维生的情况底下，农民只可以选择放弃农地去做苦工维持生计。但我们看到现时公平贸易之下是会有一笔额外基金来解决有分何你所讲的那些结构性问题。原来公平贸易社区保证金里面是会用来建立饮用水的设施，会兴建学校，会建设医院，令到农民可以有更加多的时间和金钱在品质检测上面。那有分何你觉得这个长远来说可不可以做到改善结构性问题呢？更何况今天讲的扶贫这个概念本身就是很广阔，有分堂不可以这么短视，只是关注钱银上面的收益，更加讲求长远就是要看市民和大众的反应嘛。根据2021 Global Scan 的研究指出，80%的美国消费者是会选择有公平贸易认证的产品，而品牌为了希望吸引消费者就会积极加入公平贸易认证，好像星巴克都会加入了公平贸易认证。如果你觉得无效的话，为什么这么多市民企业会选择加入呢？多谢各位。正方一副发言时间为3分08秒，无过时无需扣分。现在有请反方第一副辩，有三分钟发言时间，准备好开向镜头示意。是吗？是吗？请问听得清唔清楚？清楚嘅。叮。仲有各位大家好，我分主编都问过有关条问题啦。有方同意，虽然有方都知道贫穷成因好多元，但系我方从来都唔系要求你解决所有问题啊嘛。人问紧你到底公平贸易针对紧边一个成因，几大程度解决紧个问题？讲生活环境，主编都同你讲我解决唔到啦。讲基建配套，公益金入面原来只系得8%系用嚟改善，因此说出了有方只系觉得啲咖啡农俾人剥削就系穷嘅成因。但是要解決是不是一定要靠公平貿易呢？就政府都同樣可以解決現時的問題，就例如非洲加勒和象牙海岸政府共同宣布暫停交易價格過低的恐嚇豆一樣。再看看標準，今天有方主編出來就跟我們說，
友方咧，只要浪振吉到得益多咗咧，就叫有效啦。但系咧，今日友方嘅標準明顯過低，咁今如果今日我穩定地收多咗一蚊，咁係咪都要多咗咧？所以再嚟睇啦，雙方分歧。第一，友方覺得咧扶貧要令窮得到公平待遇，但係今日咧友方太過理想化公平貿易。主面都同你講過啦，公平貿易咖啡成效之後咧，仲有97%嘅咖啡生產農民處於貧窮狀態，而即係咧公平貿易底下，最窮嘅咖啡農都只係可以同細嘅合作社貿易，但係啲跨國企業只係會同產量高、產品經歷豐富嘅大型合作社交易，令到本身富嘅繼續多成交，窮嘅繼續冇人買，咁係咪就係叫友方所講嘅公平咧？公平咗喺邊咧？請友方解釋。所以今日友方點講咧，都只不過係用啲錢嚟解決貧窮問題，叫扶貧。但係就算今日我方退一步咁講，而家公益金得8%嘅資金係用嚟做社會建設，所以講到尾咧，要有效扶貧就要針對根因，要長遠發展。而友方今日口中所講嘅公平貿易咧，説穿點咧都只不過係俾多啲錢咖啡農，並唔能夠針對本身社會氣候各方面嘅問題嚟根源性解決問題。再睇。因為友方同我哋講啦，賺多啲錢啦，但係咧而家咧條數俾你啦，而家咧跟住綠色黃皮仔嘅研究出嚟咧，即使今日我哋咖啡豆咧每磅咧1.26美元升到1.5美元啦，但係咧扣除埋嘅生產成本等等嘅因素之後咧，淨賺就係得0.5美元，而且咧仲要係有0.2美元要交俾佢咧個8%嘅公積金裏面，所以淨賺得0.3美元。相比起本身佢1.26美元嘅時候，淨賺0.3美元，完全冇任何分別。所以想問有方，到底公平貿易嘅成效去咗邊度咧？所以今日見到20個組織超過800,000名生產者，但係其實得20%嘅咖啡係賣到公平貿易市場，其他剩餘嘅都係流入到正常市場交易嘅時候，到底成效去咗邊度咧？甚至今日第三國家經常面對天災、動亂等嘅問題，例如2014年咖啡壽命摧毀咗危地馬拉48%嘅咖啡園，哥倫比亞同蘇門答臘嘅武裝衝突令當地農民冇辦法收成，叮叮就俾多咗錢佢哋，根本冇辦法長遠成效，所以咧今日只係會造成相對貧窮問題冇辦法解決，冇咗扶貧。多謝各位。反方一付款時間為3分11秒，無過時無需扣分。現在有請正方第二副辯，你有3分鐘發言時間，準備好開向鏡頭示意。試麥，請問聽唔聽到？係聽到嘅，但可能要大聲少少，或者近麥度。試麥，而家聽唔聽到？聽到清晰嘅，唔該。丁，觀眾在座各位大家好，我哋今日咧可以由辯題中嘅關鍵字眼拆解下今日嘅辯題。第一，公平貿易。入方同學咧今日其實成場比賽非常之艱難啊。入方同學咧一開始主我哋講嘅標準咧，做到長遠發展。觀眾點做到長遠？唔好意思啊，主席。我是完全听不到二副的发言，可不可以重新开始？我怀疑呢可能是因为呢他大声的时候他的喇叭飞回到麦克那里，跟着就他就 stop 了他的收音，所以看看会不会是可能你的喇叭麦是啦，试麦试麦今次好一点，是现在都听到清晰的，试麦可以，咁可能而家再重新發言一次。試麥，請問而家聽唔聽到？聽到嘅。好。丁。即係貧窮在座各位大家好，我哋今日咧可以由辯題嘅關鍵字眼去拆解下今日嘅辯題。第一，公平貿易。因為有方同學咧成場比賽標準咧極其矛盾嘅，有方同學話要我方咧要做到長遠發展，有方同學自己都知道啊，但係咧今日有方同學就要我哋而家呢一刻交出一個標準，交出一個數據，到底我哋而家公平貿易到底有啲乜嘢好處？但係今日有方同學你自己都知道呢個係一個長遠嘅發展。我方一副同你講咗有學院有機，有方同學唔聽。但係呢一啲咪正正就係有方同學最想嘅長遠發展咯。再講啦，今日有方同學咧覺得班農民咧好窮啦，覺得班農民賺唔到錢。但係原來我哋見到2018年就有超過1.6億
英镑的公平贸易溢价是透过销售产生并且回馈到去社区的。再说有方台觉得这班农民很惨，我们事实上其实帮不到很多，但我们看到好像埃塞俄比亚、乌干达这些主要收入来源就是他们出口咖啡，而当地的农民在种咖啡之后是没有其他的工作技能，本身可能一点几美元一磅的咖啡豆被人压到得分几毫子的时候，这个不正正就是论证了公平贸易的重要，正正就是原来可以帮助到他们去维持他们自己基本有 的回报的时候。那么有方台为什么这个不算是有效呢？再说了，因为有方台一副不断同方说我们现在有很多天灾的问题没办法解决，但是方台你说天灾问题，我方一副刚才就跟你说了，原来我们是会有气候学院是可以教识其他的农民去怎样去面对这些气候问题的时候，今天有方台原来你说的气候问题有一个问题解决了。第二，扶贫，因为有方台成场比赛的眼光讨下，觉得扶贫就只是看钱，我只是看钱就够，但今天原来我们看到根据香港扶贫委员会指出，扶贫的定义不单止是金钱援助，也都好像有方台这样讲要做到可持续的社会保障，但今天我们看到原来公平贸易社会发展金到现在已经积累了$850,000，850,000即是说是非洲起到8个水井10间小学，原来除了社区建设之后，还更加会教这班缺乏议价能力的小农去提升他们的议价技术。有方台问我方兴建的数字是多少，我方移交给你了。原来见到非洲公平贸易组织更加是设立了社区农场学校去培训农民正确地使用农业和化肥，所以扶贫不只是看钱那么简单。有方台你讲到扶贫那么重要，现在我方提供了这么多方面的培训，为什么都不算是培训，为什么都不算是扶贫呢？第三，有效，因为有方台将有效的标准定得极其高，跟我方说要做到完全的自给自足，但是这个世界上真的没有完美方案的，如果真的有一个政策可以解决整个问题的话，其实现在联合国不用这么头痕的了。更何况我们现在并不是没有成效，我们看到在扶贫方面我们有社区建设，还有教育，在提升消费者意识方面，根据公平贸易公关经理指，原来现在有50%的美国家庭是了解公平贸易咖啡，比以往上升了4倍，所以想问方台，为什么这些不算是有效呢？请方台正面回应，多谢。正方已付发言时间为3分09秒，无过时无需扣分。现在有请反方第二副辩，你有3分钟发言时间，准备好开向镜头示意。试麦，问下清唔清楚？清楚嘅，唔该。可以。听。各位大家好，今日有方论证逻辑好肤浅，觉得公平卖咖啡有好过冇，收入高咗点都好过冇。但问题从我冇一字咧，问你比较两者有并冇好啲嘛？其实实行咗之后有冇成效？多方主辩同你讲，行完公平卖之后咧，全球依然有80%嘅咖啡农处于贫穷状态，都唔敢回应。所以你既然講得咁好啦，點解得20%人係唔係貧窮狀態咧？你需要解釋。甚至講呢方全場咧，都淨係能見到嗰啲極端貧窮、絕對貧窮啲國家，即係第三世界國家，有啲相對貧窮啲國家咧，都冇論證過㗎。所以咧，方根本冇做好自己嘅論證責任。所以麻煩後場同我討論翻咧，你哋所講嘅成個扶貧政策。所以結論咧就係最貧窮嗰班冇資源、冇配套、戰亂貧生，相對貧窮嗰班咧要造成我方主要所講嘅一啲反向歧視。所以咧。行咗20年啦，嗰方長嘅成效喺邊咧？我方一個都見唔到。咁呢方同我講話咧，我哋可以，你方今日咧，一個鋪謀，一同我講提高咗意識咧，就可以起好多基建啦。但我方都有意識噶，我方知道佢哋好窮噶，起咗幾多咧都講唔到。所以咧，就算有人買呢個咖啫咧，實際上我方主辯講過，既然有80%都係窮啊嘛，所以既然買啦，買埋之後咧都冇。佢都冇改善過嘅時候咧，實現觀點問題，對方覺得好咗邊咧？所以咧，正講呢啲誒都得個幌子，因為一輪唔證唔到起咗幾多間，所以只不過咧不斷開空頭支票，對方咪覺得咁樣叫好咧？所以咧，就算做咧講貧窮率依然不斷上升嘅時候咧，因為對方解釋唔到㗎。所以第二個錯咧就係論證粗疏啦。咁有方都講話，我哋會有好多起咗環，好多一啲嘅建設，但係我呢啲建設咧行咗20年啦，你同我講話佢咧可以起到八百個水井，但係而家起咗幾多咧？佢一個例子都講唔出，一個數據都冇嘅時候咧，所以咧方講啊，我星巴克咧佢都有做㗎，我方知道佢係想扶貧嘛，但佢唔知道原來咧係扶唔到貧嘛。出邊跑咁耐嘅時候，你有冇個例子話俾佢聽？起咗你個醫院啊嗰啲起咗幾間，你都幫唔到時候，咁佢點樣自給自足咧？雙方最後退立場啦，佢同我話：哦，我哋咧都幫唔到所有嘅措施，所以佢都承認咗係針對唔到啲其他嘅成因。咁純粹即係同佢講：哦，我有冇方法可以應對呢啲貧窮嘅問題？冇咩，所以。
之前講你方法係咪真係有冇用？東方主面已經用咗好唔同國家例子，用俾你聽。相對貧窮、相對貧窮同埋絕對貧窮咧，都係處於貧窮狀態。但當個方法你嘅代價係咩咧？我就嗰啲質素好、質素好、成本高嗰啲有機咖啡豆，佢依然用相同價錢、相同嘅價錢收入啊嘛。都關咧會有一個價格嘅歧視。正講咧，佢要俾2160欧元，即係18,135嘅港幣去俾啲認證費嘅時候，要幫佢點樣俾咧？所以公平唔係咖啡利處方講唔通，仲有一個錯就係倒果為因。方講咧呢啲農民咧，佢好窮，因為俾啲大企業剝削，但係俾人剝削全部都唔係原因，而係結果。點解佢哋會俾人剝削啊？即係因為佢喺國際間欠缺競爭力，冇話語權。阿伯伯望住自己啲市民咧，不斷被價格歧視，收入先會低。所以方針對呢個結果，但完全睇個結構性原因。之後導致呢班人無法真正扶貧，真正扶貧。打個比喻，一個乞衣咧，佢真正扶貧。蘇方咧，你不妨咧同佢解釋下啲結構成因點樣解決，否則你倒果為因，就係、是、你失敗嘅最大原因。多謝各位。反方二副發言時間為3分11秒，無超時，無需扣分。現在進合台下嘅發問環節，雙方各有兩輪發問。請正方派出一位台下辯員發問，請辯員開啟鏡頭並且試麥。可能要再大聲少少。而家咧，會好啲。咁有1分鐘嘅發問時間，咁你準備好咧，可以向鏡頭示意。可以。丁。其實各位大家好，有方非常流行主辯話扶貧要解決到結構性問題，話公平貿易改善唔到，但另一方面咧又話公益金有80%都去做社區建設，所以今日公平貿易係幫助到嘅，只係你擔心幫得唔夠多，而且分論點又話手續繁複，但呢啲只係可行性問題，唔係公平貿易嘅根本弊處。加上有方只係睇到咖啡，但喺好景嘅時候賺得唔夠多，但睇唔到公平貿易係保障咗咖啡豆喺價格差嘅時候。保證了他們有基本的收入。根據經濟學家培根指出，在2000年咖啡價格下跌的時候，原來有認證的農民平均售價是0.84每磅，足足是商業豆兩倍的時候。請問有方，公平貿易一方面改善了基建，另一方面保障了收入，和有方的標準有什麼相違背呢？多謝各位。有方有1分鐘的準備時間，開始計時。丁。丁，丁丁，準備時間結束。而家有請反方派出一位辯員回答，你有1分鐘發言時間，準備好咧可以向鏡頭示意。試麥，可能要再大聲少少，唔該。試麥，係清晰嘅，唔該你。可以。聽。仲有各位大家好，首先多謝有方同學嘅發問啦。但係咧，今日我哋可以見到咧，根本就改善唔到機制啊嘛。有方今日計咗條好好聽嘅數出嚟㗎，同我哋講話要起水井、起水井、起水井。但係咧，而家就係問你起咗未啊嘛。有方今日有啲咁樣嘅錢，但係其實到底到咧，係咪真係用到咧？最邊都同你講過啦，有100%嘅呢一個嘅公益金，只不過係攞嚟起基建嘅啫嘛。有方今日幫你咗其餘92%啦。有方今日咧，今日就係以偏概全。到底今日嘅公呢咁嘅錢咧，到底幫咗幾多啦？有幫到你今日佢嘅社會建設咧，幫咗佢喺邊啦？有幫咧今日全部都冇人成果啦。所以如果咧有方論證唔到咧，根本呢一個嘅成效咧根本就唔成啊！多謝各位。
現在請反方派出一位台下辯員發問，請辯員開啟鏡頭並試麥。試麥，試麥，請問聽得清唔清楚？清楚嘅。咁你一分鐘發言時間，咁準備好就可以示意。可以。叮。各位大好，實言判斷辯題，有方台下咧就係竟然就係講本真，甚至今日咧都就係得一個宏觀嘅數字，就係高根廷大學農民收入提升咗30%嘅呢個研究，但係睇清楚呢份研究，原來都只係針對烏干達單一國家嘅農民，並非宏觀數字。呢份報告更加講到明，烏干達之所以會收入提升，係因為佢國內嘅咖啡制度做得好，並非單純因為公平貿易。而高根廷大學最新2021年嘅糧食可持續研究報告入邊，佢最後嘅結論是現時並沒有任何科學實證證明公平貿易咖啡有效提升農民收入和工作環境，所以最後想問一下友方有沒有任何一個整體數字可以論證貧窮問題因為公平貿易而有顯著下降，還是單純有好過沒有都叫做有效扶貧呢？多謝各位。現在正方有一分鐘準備時間，開始計時。叮。叮。叮叮，準備時間結束。而家正方嘅辯員有一分鐘作答時間，準備好開向鏡頭示意。試麥，請問聽唔聽到？係，聽到嘅。可以。叮。各位大學，先多謝分台台下發問，有同學問我方話，原來烏干達嗰啲國家咧，佢哋沒有收益，並唔係因為公平貿易。原來我哋見到根據非公平貿易指出，原來支持初級合作社入邊，喺3年內平均每公頃嘅咖啡增加由895公斤去到834公斤，而同期入邊咧係有唔同嘅認證咖啡銷售額咧係超過$1,000,000嘅，因為有方台台方講話原來公平咪冇成效，成效而家俾咗你啦。再講啦，有方台咧成場好中意講一個數字，有方台二副話有咗公平貿易之後咧，全球係有80%嘅農民咧依然喺貧窮線之下。但我想問下方台啦，你講嘅全球有80%嘅農民入邊，到底有幾多嘅農民係有參加公平貿易咧？請有方台俾一個數字我。再講啦，今日有方台咧其實顯然完全冇聽過我方講嘢。你有方台話要起基建，我方一副同你講咗氣候學院，我同你講咗原來有社區農場學校嘅時候，想問有方台啦，起咁多基建唔夠，反問有方台一句，要起幾多基建？多學校先算係扶貧？多謝各位。咁而家去到正方派出一位台下辯員發問，請辯員開啟鏡頭並且試麥。可能要再大聲少少。而家咧，而家咧。而家會好啲，唔該你。好。丁。在座各位大家好，有冇解釋過你所講嘅白食農民有冇加入公平貿易？如果冇幫助，如果冇加入嘅話，冇幫到你好合理。而且有方今日都忽略咗企業要利益極大化，唔係有方咁天真以為第三方優先。但係正如伊索比亞奧羅米亞咖啡農合作聯盟經理克拉指出，世界四大咖啡跨國公司控制咖啡市場，令到佢無法維生，但只有消費者出手，抵制咗非公平貿易商品，先至可以迫使到企業改變。根據 Google Scan 嘅調查指出，咖啡要係最受認可嘅公平貿易產品，購物者願意為公平貿易咖啡多支付更多費用，可見公平貿易意識已經植入咗喺消費者嘅意識。最後想問友方，到底唔用消費者嘅力量，如何改變企業嘅商業模式咧？多謝各位。而家反方有一分鐘準備時間，開始計時。叮。
定。叮叮，准备时间结束。现在有请反方派出一位辩员作答，有一分钟作答时间，准备好开向镜头示意。试麦，试麦，请问听清唔清楚？清楚。可以。叮。各位大家好，请问咧点样改变商业模式？可唔可以改变？我可以答可以，但点样改变咗咧？你要用直播听嘛，所以咧，我你唔用直播嘅时候。改變咗啲咩咧？我好唔知啦。所以咧，所以有朋友講：哦，唔係啊，你個八成之咧，可能有啲人冇加入到。所以有朋友承認咗啦，係有啲人冇入到你個公平咪嗰個協議嘛。所以你既然做咗咁好嘅時候，點解有人冇入咧？我知道佢哋連入場費都俾唔起咯。咁你個唔知二千幾歐元嘅時候點樣俾咧？都冇論證過。所以咧，朋友講啊，唔係我哋有啲咩農村學校，但所以朋友就同我講個八巴先例子咯。我剩低個92%，我唔睇，唔知即係以偏概全。所以我見到啦，講咧呢啲嘅。佢哋講緊咧係會嗰啲小合作社咧唔可以同大合作社競爭，所以講咧佢哋咧講嗰啲佢哋會依據咧你嘅履歷同埋出貨量嚟同咩合作社合作噶嘛，所以唔係我幫我㗎，呢個大學社會人類學教授同你講啊嘛，所以既然原來你會有咁嘅競爭嘅時候，呢啲小合作社都唔可以去投咁多去買佢咖啡嘅時候，我點樣幫到啲最貧窮嘅人咧？答對個。而家有请反方派出一位台下辩员发问，请辩员开启镜头并试麦。试麦，试麦，请问听得清唔清楚？清楚。可以。丁。各位打号，有方成日话我方标准唔合理，但我方从来都冇要求有方要论证如何完全达到自给自足，而系你需要论证公平贸易咖啡几大程度上帮助到农民迈向呢个目标。而事实上，今日有方嘅论证只系流于表面同埋本质，实际上做过啲咩完全冇讲过。二副话俾数字，原来都只系唔知边度多咗一间社区服务院，因此基建上帮唔到，教育、医疗充其量都只系攞啲孤例嚟论证。所以想问有方，八个巴仙用嚟？建設社會的公益金入邊，究竟起了幾多間醫院和學校？貧窮問題實際下降了在哪呢？多謝各位。現在正方有一分鐘準備時間，開始計時。叮。叮。叮叮，准备时间结束。现在有请正方派出一位辩员作答，你有一分钟作答时间，准备好开向镜头示意。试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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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系听到嘅。丁，在座各位，第一次大家好，首先多谢可能台下发问。方同学话我方咧净系俾孤立，净系流于表面嘅论。方同学强咗数字，但系百分比嘅钱系流入翻俾社区。但我哋见到，单单2018年就有超过1.6亿英镑嘅公平贸易日价，系透过销售产生，然后回馈社会。有班同学觉得呢一个1.6亿英镑唔叫多唔紧要，有班同学话我方举孤例，咁不妨再一齐睇下，原来非洲公平贸易咧嘅佢建立嘅气候学院入面，系令到肯尼亚获得公平贸易认证咖啡生产商嘅农民开始采用可持续农业实践，例如系修剪啊或者集水呢啲，令到咖啡嘅实业。更加健康，令到產量更加高，甚至乎呢一啲氣候學院嘅課程係翻譯埋俾另外一啲，例如係烏干達，例如係
埃塞俄比亚的国家的时候，沈亚芬同学，如果你觉得今天这么多基建、这么多学院、这么多培训都不够的情况下，不如你跟我方讲，我们要起够几多间，要帮到几多人才够了。多谢各位。叮叮。现在台下发问环节结束，现在是结辩准备时间，双方结辩有一分钟作准备，现在开始计时。叮。叮叮，准备时间结束，现在有请反方结辩作结，你有四分钟发言时间，准备好开向镜头点头示意。请问听得清不清楚？清楚。叮。各位大家好，扶贫济困你我他，钱行有善靠大家。扶贫口号咁好听，你听过我听过，大家都听过，但大家究竟做啲咩为扶贫出一分力呢？定只系都系听完就算？好可惜，不论理论讲得如何美好，今日嘅公平贸易咧亦是同样，佢都只系口号式扶贫，因为咧佢根本就冇对症下药，亦成效不彰。所以回归基本，今日双方分歧就在于究竟点样先叫做有效扶贫咧？扶贫就好似我方前行咁讲，从来都唔系一个简单嘅概念，唔系好专一少少咧就叫扶贫。你达唔到你嘅目标，完全冇用咧就更加都唔使讲啦。所以我方一直强调，真正扶贫就系好似各国嘅大型机构咁讲，要做到自给自足，真正咁样去改善一啲农民嘅生活嘛。否则只系治标唔治本，因为随住经济转型咧，你帮到佢一次，帮到佢两次。之後係咪一直俾錢佢就叫做扶到貧咧？明顯係雙方根本都知道啊，雙方都知道貧窮咧因素多元，雙方今日從來冇講過咧要單靠呢個公平貿易就解決曬所有問題啊嘛，而係你起碼都要幫到任何一樣。但咧有方就同我哋講話，哦唔係喎，依家氣候差啊，我哋咪起呢個氣候學院，幫佢哋解決啲氣候嘅問題咯。但方今日講嘅係一啲第三世界國家，佢哋除咗有氣候問題之外，佢哋更加大嘅問題係戰亂啊嘛。戰亂的時候，你點樣去起學院幫佢解決呢？你咪教佢徒手捉住個炸彈咧？明顯唔係。所以咧，如果有方覺得淨係起下學院咧，咁都叫扶到貧嘅話咧，方實在無話可説。所以咧，今日有方反對贊成辯題咧，基於兩個原因。第一，佢就同我哋講話，哦，收入多咗就可以達成可持續性啦。但實質數字有方冇講過，佢哋收入究竟多咗幾多咧？今日有方從來都冇宏觀數字㗎，佢只係同我哋講話，哦，38,000嘅咖啡農咧增加咗收入。但係頭先都講過啦。資料咧話佢哋咧根本就冇直接關係，而你所講嘅資料咧都只係單一嘅國家，所以咧你嘅資料有漏洞。原來今日咧你俾咗錢落去，佢收入有增加咧係好正常，但問題係佢增加咗幾多嘛？係咪原來我今日收入只係多咗一蚊啫，都會被納入啲38,000入面咧？如果係嘅話，係咪賺多咗一蚊都叫扶到貧咧？明顯合理。所以今日有方喺台上嘅時候咧，都話要做到穩定，要做到穩重。但今日有方從來冇講過如何穩定啊嘛。今日穩定唔等於扶貧噶。我今日可以好穩定地每一日賺一蚊，係咪我賺多咗一蚊就叫做扶到貧咧？明顯係。所以咧講可持續，你話咧係因為這個公平貿易係一個長遠嘅政策嚟噶嘛，所以咧就冇一個數字可以依家就見到成效啦。但今日講嘅係公平貿易已經進行咗20年噶咯喎，係咪進行咗20年都唔夠你講到一個嘅宏觀成效出嚟咧？咁如果係嘅話，要幾耐先至有成效見到咧？所以今日有分點標準咧，同我哋講話要做到長期加短期扶貧。所以今日原來咧20年都做唔到一個成效嘅時候，你兩樣嘅標準咧都唔符合。去到第二，就有分同我哋講話咧，可以提高到一啲市民嘅意識。但點解市民知道咗就等於扶到貧咧？今日我貼一張保護海洋人人有責嘅海報。大家都會知道要保護海洋㗎，關注度都會高咗㗎。咁係咪貼海報就等於有助解決呢個海洋污染咧？明顯係。所以今日有班後台講到啦，嗰啲人咧會去買佢哋嘅咖啡豆喎，但會
咧，佢哋嘅收入會大增，會幫到佢哋扶貧噶。因為參加呢個公平貿易咧，係需要俾認證費，即係咧2160欧元，即係等於咩啊？$18,000係多過佢哋嘅收入嘅時候，所以咧原來真正可以參加到呢個公平貿易嘅一啲間冇。最窮的你根本就完全幫不到啊！點解？因為他哋連入場費都俾唔起的時候，你點樣去真正扶貧？點樣去幫到一啲最有需要的人呢？所以有幫最後的藉口，即係同我哋講話，包括啲農民淨係識得種咖啡豆嘅咋，咁我哋點去鼓勵佢種咖啡豆啦？因為但係咧，今日有幫自己都識講啦，原來種咖啡豆咧競爭力好大，同大國競爭啊嘛。咁點解我哋仲要走向掘頭路，而唔去真正轉型咧？仲有各位，所以佢哋。俾笔钱就等于帮助人，我哋真正要做嘅咪就系要帮佢哋转型咯，即系各位。反方见面发言时间为4分09秒，无超时，无需扣分。现在精盛科技辩作结，你有4分钟发言时间，准备好开向镜头示意。是咪？聽到嘅，聽到嘅，可能要再大聲啲。是咪？好 ，OK。準備好可以向鏡頭示意。可以。叮。主席、評判在座各位大家好，唔知道大家病嘅時候會睇中醫定西醫咧？不妨試想象下，今日嘅辯題係中醫能有效治病，有方就話西醫，有方肯定話西醫都得啦，中醫恢復得慢喎。但他们就看不到中医固然有限制，但追求固本培元，调理身体一样可以医病。同样公平贸易咖啡并非完美，扶贫都真的有很多方法，但公平贸易保障农民的基本收入，改善了他们的环境却是不争的事实，这些都是从长中短期去扶贫。有方同学标准说要自给自足，但是我方说基建，有方又说是个别例子，显然有方只是吹毛求疵，协辩甚至以公平贸易解决战乱问题。今天我觉得很开心，因为我们双方都同意咖啡农被压榨需要保护，但我们应该怎样保障咖啡农就有着极大的分歧。这个迷思是源于有方误以为扶贫只是给钱穷人就叫做可以，但实情根本就不是这样。所以你工程、教育、女性就业、教育等等因素都会影响到咖啡农长远可不可以脱贫。有方不明白，不要紧，这班农民的基建制度做得不好，他们一是就要将仅有的收入用作改善环境，一是就不可以改善，等下一代继续面临自己的困境。但是设立最低价格保障农民合作社，每磅至少赚出$1.4，农民可以投票决定如何投资每磅$20的额外平贸易日价，保障女性工作权利，用以增加收入。这些的效果都是公平贸易咖啡实实在在地扶贫，为什么有方又会视而不见呢？没错，你知我知，各单眼佬都知，增加咖啡农的话语权固然是好，但是在座各位不可以这么苛刻，因为当中涉及国际、国力、地缘政治等等的问题，不是单靠一个扶贫政策说解决就可以解决。但公平贸易咖啡都在逆境中挣扎求存，用紧另类方法改变咖啡贸易的生态。正如我方所说，消费者不是被动地选择要什么商品，而是主动地要求商家提供什么商品。公平貿易喚起了大眾的良心消費，正正就是提供一個維護的形象給商家採用咖啡公平咖啡豆，星巴克這些例子比比皆是。另一方面，政府為了順從民意而去立例配合公平貿易，可見公平貿易咖啡可以用作另類方法，是有限空間可改變。所以有方只是剩下最後一個講法，就是公平貿易咖啡做不做到那麼多，但是不夠多是不是就等同無效呢？有方沒有解釋過，而且这个也都反映出有方同学的天真烂漫。商家的三项任务就是赚钱、赚钱和赚钱，到底这货是怎样来，农民的权益有没有被保障，这些东西那帮食人不拉骨的商家根本就不在乎，政府也都这么好闲情日志去理会非本国的农民权利，有方可以不接受，但是这个就是血淋淋的现实，唯有市民、消费者发声，真正地触动了这帮商家和政府的利益，才有权改变现况。在座各位，上堂嗰陣老師介紹全球化，嗰陣講到經濟一體化，
地球村的概念，我本身以为可以做到真正的有钱齐齐揾，好公平，但世界从来都不是咁公平。我哋只可以尽自己能力制造一个相当公平的环境。好庆幸自己生活在一个富裕的社会，更希望大家帮助咖啡佬，刻不容缓。多谢各位。正方结辩发言时间为3分34秒，无超时，无需扣分。现在比赛告一段落，本人将与评判咧稍作联络，处理分组嘅问题。但系为咗把握时间，你都会喺三位评判填妥分字之后，逐一邀请为今场比赛咧给予一啲评语。请对错双方咧都留喺原位度等候，同埋提提评判，最佳辩论员需要额外嘅评分。每位评判要先选出三位表现较佳嘅辩员，再分别给予分数。最佳一位得30分，次佳一位得20分，余下一位得10分。咁如果評判咧係即係已經填妥咗分，只可以喺 chat box 或者係開麥告知一聲，唔該曬。Hello， 黃家樂填好咗，唔該曬。主席我都填好分字啦，唔該你。係，唔該。我都 OK 啦。係，唔該曬。咁可能評嗰度咧，就首先請黃家朗先生去做一評語。唔該你。想問一下黃家朗先生係咪可以作出評語先？唔好意思，我唔記得咗開麥同開 cam。OK， 得咁啱啱頭先講緊啦，其實我會覺得呢一場比起上晝睇，即係上一場睇嗰場咧，咁雙方開出嚟嘅主線，我覺得係比較均勢啲嘅。咁第一樣嘢我會講緊嘅正方喺set 條線用內容嘅部分嚟講啦。咁雖然即係主辯，我會覺得係唔能夠即係完完整整咁樣，即係出得曬所有嘅內容。我會咁樣講，即係比較 hush 少少。咁但係喺即係一二副，其實係即係可以包得翻曬啲底。咁亦都俾我哋見得到就係、是、資料上面嘅嘢個運用嚟講，我會覺得係即係做得係出色嘅。咁我會覺得幾樣嘢可以即係值得去留意翻啦，就係、是、我都好明白喺呢一場比賽裏面，咁即係資料上面我哋能夠攞得到嘅其實宏觀資料嚟講，正如反方嘅講法嚟講，我哋唔係真係咁容易可以攞得曬。咁我甚至會講嘅就係、是、其實 fair trade 喺嗰個嘅即係整體嘅成效透明度上面，其實唔係話真係做得咁即係完整同埋出色，咁但係睇翻個別嘅即係國家嘅嗰啲咁樣嘅即係成效啦。咁如果我哋即係攞到好多唔同地方唔同國家嘅 case 出嚟嘅話，喺一場辯論比賽裏邊嚟講，咁唔係淨係用死幾個 case 嚟講，我會覺得係即係都足夠可以抵得住一啲冇 substance 嘅質疑。即係如果你話每一個質疑、每一個位置都有嘢 back 嘅話咧，咁可能咧就咁攞一啲嘅散點例子去清嘅話咧，係清唔曬嘅。咁但係蘇花嚟講，譬如話講緊正方去用嘅一啲嘅內容啦，譬如話講緊一啲嘅氣候學院啊，又或者譬如話講緊即係一個即係整體制度性嘅一啲嘅即係一啲嘅基建，即係佢哋傾向會講翻呢一啲。咁講緊嘅唔單止係帶嚟咗一啲嘅即係個別性嘅改變，亦都係即係喺整體上面帶嚟一啲改變嘅時候咧，我會覺得正方即係雖然啲例子，我都覺得反方係針得。即係嗰個講法係冇錯嘅，即係講緊針，即係講緊拎出嚟嘅都會係一啲，即係點都係一啲嘅孤例。咁但係一堆孤例數過去嘅時候，就唔可以淨係當係一兩個孤例咁去稱。咁所以我會覺得呢一個就係、是即係我贊正方喺即係利用個資料上面做得好嘅地方。咁另一方面，我會覺得即係正方再另一個，我覺得都係值得欣賞，但係做得唔夠嘅地方。咁其實咧喺即係成效上面啦，咁好老實講，反方嘅講法，我會覺得都係描述咗個 facts 出嚟嘅，即係講緊仍然都有好多咖啡農處一個好貧窮嘅狀況啦，仍然有好多咖啡農都係即係
即係種咖啡越種越痛啦。咁呢個我深刻係同意呢個講法嘅。咁嗱，我再問嘅問題就係、是：咁如果即係冇 fair trade 呢一樣嘢啦，或者冇 fair trade 呢個選擇嚟講啊，咁、那個消費市場會係點樣咧？咁正方講法就係、是、有兩，睇先，我記得應該係兩個位置有 mention 過呢一樣嘢，一個係台下嘅位置，另外都係比較後段嘅辯員去講嘅，就係、是利用消費的力量去令到這些這樣的、不公平啦、好剝削啦這樣的這些這樣的、就是、咖啡產品在個市場上慢慢消失。這一個是講緊帶來的好處，不是只是在於參加了 Fair Trade 的農民可以真的受惠，沒有參加 Fair Trade 的農民都可以透過這個、就是、叫做消費正義的這個方向去、就是慢慢可以即係改變到嗰個狀態，咁但係問題就係反方 ，sorry， 正方其實喺講呢一個論點嘅時候，每一次都係輕輕帶過咗啦，輕輕講咗咁就算數啦。咁所以我會覺得嗰一個嘅即係回應上面，如果喺呢方面可以即係打多啲啲，我會覺得個效果會好啲嘅。咁另一個就係、是、都可以再用得多少少嘅，就係、是、究竟個日價1.6亿。英鎊嘅嗰個嘅即係日價嘅個收益，究竟帶嚟咗啲乜嘢嘅即係改變，或者帶嚟咗咩好處？其實嗰個位我會覺得可以再講多少少俾即係評判聽，或者點樣去講到就係個1.几亿嘅即係資金擺喺呢個非洲嘅大地上面，咁究竟即係可以帶嚟咗啲乜嘢實質嘅改變，或者帶嚟咗啲咩實質改變？其實我覺得係可以講多啲啲咁多嘅。咁雖然都未必有一個好實在嘅材料去即係 follow 翻呢一 part 嘅嘢咯。咁但係我覺得都值得去即係花多少少精神去處理呢一樣嘢，咁會令到即係打起上嚟嘅話，嗰、那個效果會再好啲。咁另一個咁跟住就係講緊反方嘅嗰個狀況啦。咁反方我覺得開主線出嚟啦。咁講緊呢一個嘅反方開主線出嚟啦，講緊即係咩叫做有效嘅扶貧啦。咁自給自足嗰個我明白，即係將嗰個嘅即係門檻定翻高啲，咁係啱嘅。咁亦都關鍵嘅一樣嘢就係，我都覺得反方嘅站方嚟講係比較困難啲嘅。咁我都會接受反方開一個比較 harsh 嘅要求俾正方去處理。咁關於嗰一個即係譬如話科羅迪啊、細亞多啊嗰、那個咁嘅狀況嚟講，咁如果呢兩個 case 可以喺後段講多少少，有多啲 elaboration， 實實在在嚟講俾我聽，究竟 bad trade 為佢帶嚟咗啲乜嘢即具體嘅問題，或者點解具體地喺呢地方執行上嚟會有啲困難咯？咁如果可以講得到嘅話，咁我諗嗰個嘅即係個攻擊性會係強啲嘅。咁另一方面就係講緊補貼嗰個嘅即係狀況咯。咁就係講緊話，因為對於唔同嘅即係 quality 嘅一啲嘅咖啡，嗰、那個補貼都係一致嘅。咁就令到成個嘅即係incentive 好低，令到啲人唔會即係特別生產一啲即係高質啲嘅咖啡。咁我覺得呢一個講法都OK 嘅，喺主辯嗰個層面上面。咁點解我話淨係喺主辯嘅層面上面 OK 咧？因為到後段咧，你會發現反方嘅論點裏面，其中一個就係講緊啦，其實喺公平貿易上面，即係公平貿易有發生嘅，參與公平貿易嘅一啲嘅農莊裏面咧，其實佢唔係所有嘅貨品都係賣俾呢個公平貿易嘅嗰個咁樣嘅，即係出貨商啦。咁你都會知道，即係一個 percentage 嘅嘢啦。咁其餘剩低嘅嗰啲部分，咁當然會賣翻俾可能一啲傳統 commodity 市場咯，或者有啲係即係賣俾再高啲嘅即係收購價嘅一啲 individuals 嘅。咁所以個問題就嚟啦。咁究竟佢即係補貼上面是没有特别多一点的补贴的话，那究竟是给了给不到 incentive 给一些农民去 stick for 一些就是高增值的产品，另外是会令到一些农民懂得将一些就是高增值的产品买回给一些给得起钱的人，剩下的产品就即是买回给 Fair Trade， 再次一等的产品就卖给这个就是 commodity 市场。那我觉得这个是如果反方一開始的時候決定了落即係補貼嗰個位嘅話，咁可能後面
處理呢 part 嘅內容嘅地方，就要小心啲去處理。咁特別提到有一個關鍵位，就係個台下發問。我覺得台下發問係幾有火花嘅，今日嘅台下發問。咁而我會特別提翻就係有幾條嘅台下發問，例如反方。唔止台下，連台上發問都係反方嘅，特別提到就係反方嘅台上嘅發問嚟講咧，係危險嘅嗰一條，即係問佢冇配套啊，點處理啊？局勢嘅問題點樣？即係政治局勢嘅問題點處理啊？天災問題點處理？咁其實你會見得到後段嚟講咧。正方是真的在這幾個方面，除了政治局勢那裡他不是很答到之外，其實頭兩個是他們主打的東西，所以也都你聽主線你都知道他是主打的。所以如果你問了這兩條，即是問這條題目，而對面當時那個回應譬如說找回一隻二副出來回答的話，其實應該是很致命的，對於反方來說那條 Q 是問那個致命，不是回答那個致命。那這個是第一個想提的。第二個想提的呢，就是在這個的正方的台下發問，不是 sorry， 反方的這個的即第一條的台下發問的回應啦，還有這個的反方第一次台下發問回應，我覺得亦都係需要 review 翻嘅。咁呢兩個係特別留意嘅位置。咁所以係啦，咁基本上呢場嚟講，咁我覺得係比起上一場係即係刺激啲、精彩啲。咁但係都即係亦都反映，即係反映出一樣嘢，就係反方嘅站方有啲困難咯。咁亦都即係尤其是喺即係攞啲數據啊，拎啲即係拎實在嘢出嚟嘅時候有啲困難。咁所以變咗打起上嚟嘅話，未必可以去到即係今日反方打得咁惡，咁同埋今日反方有啲即係問題係因為惡得滯，所以問起上嚟已經即係聽到係覺得硬係即係唔係好舒服，唔係好 make sense 咁樣。咁譬如話，例如反方嘅即係第二條嘅呢一個嘅即係發問嘅回應咯。雖然分數上面我唔係特別覺得係即係有啲咩大問題，但係聽起上嚟真係有啲唔舒服。即係，咁你要正咯，即係你乜嘢都係推翻個波俾人哋嘅話，咁我覺得我明嘅，我明你個難處，但係唔即係唔應該去到咁惡嘅一個地步咯。咁大概係咁咯，唔該曬。感謝評判嘅寶貴意見，跟住落嚟會請洪明才先生去为呢场比赛作出一啲评语。好，咁大家好啦。咁首先好感谢即系双方同学喺过去七日努力做嘅准备啦。咁就住呢一场比赛咧，我想先讲我自己成个嘅睇落嘅观感啦。咁其实对于我嚟讲咧，我觉得两边都唔系好能够有一个好说服到我嘅讲法，好坦白咁对于我嚟讲。咁我先从大家一开始最主要嘅讨论去即系切入啦。咁但系一开始咧就不断去讨论就系乜嘢叫做有效扶贫，咁我先讲正方先。咁即系都好坦白讲，就系我喺正方主辩去接收你哋嘅标准嘅时候系有啲困难嘅，因为你哋呢个行，我觉得呢个系有少少就系行文嘅问题，就系因为你讲咗话我哋唔单止即系入息换咗啦，仲要睇发展啦，仲要睇社区啦，仲有呢个要提升收入啊，仲有呢个可持续发展，所以对于我来讲，我去接收这个标准的时候是有点困难，所以一开始我会以为就是你们的论证门槛是摆到有一点高，所以我有点会觉得就是其实正方是未必需要将自己的论证门槛铺到这么高，但其实我再到后面再听的时候，可能去到一部或者你台上的时候，我就会开始 get 到其实你们是想做一个前后的比较，由没有变，由究竟那个利处在哪里，是你们的标准。但我都觉得这个讲法或者这个门槛对于正方来讲是不是或者 我明白正方是有难处，很难去 put 一个什么叫有效的标准，是很难直接摆到出来。但我觉得可能个讲法上可能可以 tune 一 tune， 因为你说就由无变有，那我觉得是一定会有助扶贫，那问题就是是不是有效，即是有助和有效是两样东西，我自己会觉得。当你有助的时候不等于有效，究竟有效的界线在哪里？虽然今天反方没有直接这样问，那你有效有助我承认，但是有效的界线你怎样定？所以我觉得是纯粹是个讲法上可能可以 tune 一 tune， 但我明白正方想带出的意思。而好了，去到反方的标准，其实今天反方的标准呢一开始开出来呢，他说针对结构的问题，譬如说基建、天灾局势，另外就是说长远要有自给自足。咁亦都好坦白咁講，對於我嚟講咧，我覺得呢個論證門檻係鋪得好高嘅。對於我覺得我自己會覺得係鋪得好高呢個論證門檻。
尤其是對於正方嚟講，點解會 put 得咁高？我嘅理解，因為我去到後面台下嘅時候，有聽到反方有嘗試講，或者有嘗試去管理嗰、那個對於成效嘅嗰期望，或者對於評判嚟講，有嘗試講到話就係、是、我哋只不過係要正方同學去論證幾大程度上啊係 fulfill 到呢一啲嘅條件啦。咁但係我自己會覺得，就算呢個講法都好咧，其實都係用緊同一個框架，要對方去。要對方去論證你所提出的結構性的問題。我深刻覺得，譬如你提出天災、局勢那些，其實是不可能透過公平貿易咖啡可以處理得到，所以我覺得這個論證門檻開始聽是挺苛刻的，對於正方來說我自己會覺得。而特別我會覺得就是為什麼這麼苛刻的，再進一步想，就是一個國家的貧窮問題很錯綜複雜，你不可能透一個措施去處理到，甚至乎一個國家要幫助一個國民脫貧，他都用很多年的時間，用不同的方法，是有觸及不同的社會層面。如果你今天要求政方是用一杯這樣的咖啡就可以處理到這些問題，我覺得這個是有點不合理的。但是呢，去到後場的時候呢，其實我會覺得其實有點就是政方的門檻開始鋪得越來越低，然後其實反方又開始就是個門檻其實就有點是 fulfill， 即有點都大家都開始不是很處理個門檻問題，我自己會覺得去到後場的時候，大家去到後場就會變成是什麼呢，就是大家去拆對方的例子，大家去拆即係對方的嗰啲數據，咁我深刻會覺得就是大家的勝負就是去到可能大家在數據的演繹，甚至乎喺啲好細微的位咧，係去決定了大家的勝負嘅。咁我先講反方先，其實反方我會感覺去到後場咧係越嚟越吃力，同埋有少少即係後繼無力嘅。特別是有啲位置啦，其實我覺得其實可以攞一個總結，譬如你講 8% 係對方，其實對方即就咁聽正方，其實唔係好回應到嘅。所以我覺得反方與其不斷重複問呢條問題咧，其實可以及早攞一個總結先嘅喺呢一個 8% 嘅呢個問題上面。而對於正方嚟講咧，其實我覺得你哋都好難去俾出一個有效嘅標準，即係呢個係冇一個絕對嘅 model answer。所以我覺得正方可以做到嘅嘢就係你只能夠透過過去佢好慘，然後而家改善咗。如果有方和你咁樣都覺得冇效嘅話，你係咪要佢哋全部都好似即係有幾億身家咁樣先至叫做有效扶貧咧？咁但係我覺得對於正方嚟講咧，你嗰個前後嘅比較唔係好突出，即係你冇，即係你好難突，即係你好唔係好突出嘅原因就係話你冇嘗試將你前面講得好慘，然後同一個例子咁樣，你前面好慘嘅，但係後面改善咗啊，帶來咗一片光明，即係諸如此類，唔係好做到嘅時候咧，我對於我自己嚟講咧，唔係好 assess 到究竟個有效嘅成效喺邊一度，所以我對於喺我張分支嚟講咧，咁我去即係最後決定勝負嘅原因咧。就是一些很細微的位置，但是譬如可能大家前場失分多了，去到後面追不追得回呢，那這個就是我自己去判決這一場勝負的一個標準，或者是我將分子是這樣去比的。而到最後我想再說一件事，就是反方結辯有提到這件事，其實我覺得正方是可以結辯可以回應多一點，或者是可以嘗試再想多一步，就是反方結辯有嘗試說過一件事，就是說呢，現在我們講扶貧呢，大家都是聽完就算了，都 是口號式的扶貧。我覺得其實政傑可以直接出嚟講，阿温同學講得啱。今日扶貧最大的問題就是大家講完之後，即係得個講字，完全冇做過。咁但我方就見到咧，公平貿易正正就係改變咗呢啲即係齋講唔做。公平貿易嘅制度正正就係轉變咗消費者嘅心態，願意買多咗呢啲公平貿易嘅咖啡，願意喺嗰、那個金額上使多呢啲咖啡啊，買得心安理得啲。而覺得有一樣嘢咧，其實政方都可以講咧，就係、是。我哋成日話嗰啲即係叫無良嘅嗰啲壓榨嗰啲公司，咩雀巢、咩 Starbucks 嗰啲，其實佢哋喺近幾年公平貿易越嚟越興起，或者大家嗰個輿論壓力越嚟大嘅時候咧，其實啲公司你唔好理佢有意定即係扮好心，定係佢真係有好心咁樣都好，佢從實際嘅結果上去睇咧，其實佢都係有做到一啲計劃去幫翻啲斗籠嘅。所以我覺得其實你講意識呢樣嘢咧，除咗講消費者之外咧。其實亦都可以講，就係消費者嘅意識有 put 到一啲輿論壓力，倒推翻去一啲公司身上，呢啲公司亦都會倒推翻去農民身上，而令到佢哋農民可以受到益處啦咁樣。咁係啦，咁我大致上嘅評語就係咁樣啦。咁希望雙方同學都繼續努力。感謝評判寶貴意見。跟住落嚟會有請朱曉峰老師去為呢場比賽作出啲評語，唔該。咁多位同阿 Sir 大家好啦，咁样咁啊，两位阿 Sir 咧都就住双方同学嘅内容咧，俾咗好多好宝贵嘅意见。咁又或者我尝试就从宏观嘅角度咧，就俾一啲嘅
意見同學去參考一下啦，咁樣嚇，咁亦都順帶提出一啲我評分嘅標準啦，咁樣嚇。咁啊，第一樣嘢咧，我都好認同兩位阿 Sir 所講嘅，就係各自嘅同學咧都有一啲嘅責任咧係冇盡到嘅，又或者喺嗰個嘅叫做主辯去到一個嘅副辯嘅位置嗰個聯繫嗰個部分嚟講咧，我覺得喺個銜接部分咧係可以做得更加好。咁第一樣嘢咧，我想嘗試梳理一下幾條嘅問題。第一樣嘢，有關今日一條辯題嗰個爭議點咧，就係話，咦，究竟就係話喺一個嘅叫做公平貿易嗰個部分嚟講，係咪真係能夠做到有效咧？我好記得咧，喺反方主辯一出嚟嘅時候咧，佢係好強調啊，我哋今日嗰個討論嘅標準咧係有效扶貧，嗰個針對住嘅要點咧係講緊有冇效嘅問題。咁所以咧，雙方同學咧分別係從當下啦，又或者係近年來嘅改變啦，又或者係做唔做到長遠啊、結構性啊。叫做做到一個嘅叫做脫貧啊、自給自足等等咁樣嚇。咁但係我又喺度諗嘅時候咧，就係話，咦？同學去處理一個嘅當下好啦、近年來好啦、長遠都好啦，一個好關鍵嘅邏輯問題就係冇現在又點會有長遠咧？講到一個嘅所謂叫做永續發展又好、可持續性發展都好，咁都係一步一步啊點滴成河、聚沙成塔嘅喎咁樣嚇。咁所以喺一部分嚟講咧，我其實認為咧，雙方同學咧都可以在一個部分咧講得更加清楚，尤其咧正方同學咧都好強調就係話，哦，自從有咗一個嘅公平貿易咖啡之後咧，其實咧係有好大嘅改變嘅，係由冇保障係變咗有保障等等啦嚇，咁啊佢有提出依方面嘅觀點，咁但係咧反方同學咧喺嗰個嘅主辯都好開宗明義地去提出佢哋嗰個門檻嘅喎，咁如果喺主辯嗰個嘅角色嗰個部分嚟講咧，我認為咧。如果兩者去比較嘅話咧，反方同學咧，佢好似佢嗰個嘅衡量嘅原則咧係更加清楚喎。例如佢有提到就係話咧，唔係淨係收入增加為之有效，係要做到咧結構性嘅改變啦，做到長遠嘅自給自足啦。我哋不論究竟佢嗰個嘅要求係咪好 push 先啦，咁但係佢好清楚嘅，甚至係提出咗就話，哦，現時有 80% 嘅人咧。都係處於一個嘅貧窮狀態等等咁樣嚇，咁但係咧嗱，除咗喺嗰個嘅原則定立嗰個部分嗱，當然正方主辯都有提到嘅，有提到一個嘅入息有冇叫做改善啦，社區嘅發展啦，社會資產啦等等咁樣嚇，咁但係咧喺一路去推進嘅時候嚟講咧，咦好似喺嗰個嘅主辯嗰個嘅論調，去到一個嘅副辯嗰個部分嚟講，有冇一個好似好無縫嘅銜接？在里面出现了。咁所以呢第一样嘢呢在原则嗰个部分嚟讲呢我认为其实同学可以除咗提到各自站方嗰个嘅原则之外呢仲有一啲好关键嘅争议点其实呢我哋都会喺叫做讨论一个嘅辩题嘅时候都预咗啦人哋一定会讲就话咦有增加到收入咁系咪代表能够可以做到叫做有效呢啊多咗一蚊系咪真系可以带嚟改变呢有啲争议点有啲逻辑问题呢我认为系处理包括就系头先所讲就系话如果我系正方同学嘅话如果而家当下一步都唔能够可以改善到更遑论系以后事情啦老子都讲啦千里之行始于足下啦系咪咁但系呢方面嗰个部分嚟讲呢我认为正方同学呢系唔够突出。唔夠突出，咁所以咧，正方同學咧要特別留意啦。咁除咗講到爭議點嘅處理啦，原則嘅定立嗰個部分啦，咁另外有關嗰個嘅叫做推進推論過程嗰個部分嚟講咧，我認為咧，其實雙方同學嚟講咧各有優勢，但係都有各有弊端。咁首先我哋睇一睇個優勢嗰個部分係啲咩咧？咁其實我認為喺資料嗰個嘅尋找嗰個部分嚟講咧，正方同學咧都做得相當唔錯嘅，有提到好多例子啦嚇，當然會俾人。反擊話你啲係孤例等等啦，但係有例子去提出嘅。咁而反方同學嗰個優勢係在於咩咧？嘅意念嗰個部分嚟講咧係唔錯嘅。咁但係各自嗰個弊端係啲乜嘢咧？有依個意念，但係我想講係咩咧？捉到鹿都要識脫角先。有依方面嘅資料，我哋都要有一個觀點去包裝。咁所以咧喺一路推進嘅過程嘅時候咧，尤其喺一個嘅反方主辯咧結尾嘅時候咧，佢問過一個問題嘅，我相信咧
是正方一副都是聽得很清楚的，就是說你同不同意，有方同學你同不同意，就說貧窮問題造成貧窮的問題是很多元的因素導致呢，這樣那我會在這裡想，就是說咦，如果我是一個正方我是同意，其實某程度上來說也都不影響了我那個辯題的成立，正正就是說貧窮的問題是有很多元的問題導致，其實某程度上一個叫做公平貿易不可以一條鎖匙解決所有問題的，跟今天我們那個叫做論題來說未必說有一個很关系紧密的一个的内容在里面的这样。咁所以呢其实同学呢在一路去处理那个推论过程的时候呢，其实某程度上来讲呢，他想带出一个很重要的观点，就是说所谓的有效那个部分呢，刚才讲过他是有提到的。不过呢我都同意前面的 Russell 都讲到，就是说呢用到那个资料那个部分来讲呢，未是真是叫做推论得叫做好深入。里面有提到的哦，冇保障变做有保障啦，有一啲嘅叫做教导农民嘅一啲嘅学院啦，有好多饮水设施。其实上次去回应翻，就係话有方同学反方同学所讲到嘅一啲嘅结构性嘅问题。咁但係呢去到一个嘅附辩喺反方同学嗰个部分嚟讲呢，佢有提到就係话咦，其实呢如果係咁嘅话呢，即係讲到一个嘅叫做公平贸易呢唔能够解决问题，其实係咪可以用其他解决方法呢咁样。咁但係我喺度諗就係话哦，虽然一个嘅叫做公平贸易未必能够可以完全解决晒所有问题。咁但係如果就住公平贸易嗰个部分佢有啲问题能够解决，并且对一个嘅农民嚟讲係带嚟一个嘅叫做好好嘅一个嘅叫做效用嘅话，咁其实某程度上嚟讲都可以讲到係有效嘅喎咁样。咁另外呢一路听嘅时候呢，我又在度諗嘅一樣嘢就話，咦，好似牽涉到，例如講過嗰個嘅公益金嗰八個 percent 嗰部分，即係用8% 去用嚟改善一個嘅農民生活。咁其餘嗰90%係冇用到嘅咁樣嚇，咁係咪算得上係公平咧咁樣？咁但係正如就係話，反方同學喺開宗明義地喺開頭講到就係話，咦，今日嗰個嘅焦點應該擺喺有效嗰個部分。咁所以一個公平性同有效性嗰個關係喺邊度咧？我係希望咧。反方同學可以再講得相對是深入啲嘅。咁另外仲有最後一個部分咧，我想去回應嘅部分係啲乜嘢咧？亦都係我俾分嘅一個嘅關鍵位置，就係話嗰個嘅叫做反駁嗰個位置嗰個部分嚟講啊。反方同學咧，佢不停咧係去問到就係話，咦？究竟你所講嗰個嘅有效嗰個部分嚟講，可唔可以俾多啲數字啊？等等咁樣啊，又或者只係用咗8% 擺咗落去改善農民生活，咁另外其餘嗰90%係冇嘅喎，咁究竟點解你認為係有效嗰個部分咧？咁樣嚇，咁其實呢部分嚟講咧，我覺得就算正方同學未必能夠可以即刻能夠可以回應到，但係都可以嘗試就話唔好去迴避，就係話俾佢聽，哦，究竟另外一啲錢佢大概會去點樣去處理咧？又或者點解淨係擺嗰8% 喺裏邊咧咁樣嚇？咁另外講到嗰個嘅例子問題，反方同學都要求正方同學係要俾多啲例子啦咁樣嚇。咁而嗰個例子嗰個部分咧，其實我認為正方同學係有俾到嘅嚇，佢都幾清楚啊。但係點樣可以回應到話俾一個嘅叫做反方同學聽有關例子點樣解決嗰個所謂叫做结构性问题，点样解决到嗰个嘅叫做长远脱贫嘅问题？例如同学都有讲到嘅，当然佢唔系灵丹妙药，可以帮你解决埋一个嘅叫做拆炸弹啊、天荒啊、一个嘅饥荒啊、天灾啊、战乱等等问题啦。咁但系问题就话呢一啲咁样嘅例子，点样能够可以逐步逐步改善到一个嘅农民生活咧？系有一个嘅进展性，嗰个嘅果效喺里边嘅。咁我认为如果我系正方同学嘅话咧，其实系可以做多少少呢一方面嗰个论证功夫，亦都俾到一个嘅反方同学睇，咦，其实咧佢系达到我哋所讲嘅有效嗰个部分嘅咁样吓。咁一个咧，我想就住呢几方面嚟讲咧，去提出少少我嘅关注吓。好，咁啊，交翻一个时间俾大会吓。感謝評判寶貴的意見。咁喺公布賽果之前，首先咧為大家公布本場比賽最佳辯論員獎項。今日嘅最佳辯論員係正方一副楊嘉文同學，恭喜曬！現在為大家宣布賽果，今日嘅辯題係公平貿易咖啡有效能有效扶貧，由正方九龍塘學校中學部對反方天主教崇德英文書院。正方得票为2，反方得票为1，赛果为2-1，由正方胜出，恭喜晒。而今场比赛系呢度结束。